啦，示範第一種易啲嘅包法，將啲餡擺喺中間啦，跟住就塗啲水對接，壓壓佢，將兩邊撳落去扭一扭，捏實佢。好，再示範一次，擺啲肉餡喺中間啦，搽啲水啦，合埋佢，撳實個邊，搽啲水喺個角，轉一轉，捏實佢。跟住示範另一種包法，又係擺啲餡喺中間啦，搽少少水喺中間，黐埋佢，然後喺右邊嗰度打雜一個、兩個閘，第三個閘撳實佢啦。去返左邊，第一個閘，第二個閘，第三個閘，捏實。喺後面整一整佢啦。再示範一次，擺餡喺中間，點啲水，黐實咗中間嗰度先。然後喺右邊開始打第一個閘、兩個閘、三個閘，左邊第一個閘、第二個閘、第三個閘，撳實佢。好唔好飲啊啲湯？